我哋抽離先至可以選擇全程投入得嚟而唔受傷害咯。過出去嘅嘢同夢係冇分別㗎。4月9號雨天之後陰天，6點半嘅坐禪第一炷香。今日比尋日躁動，可能係因為天雨緣故，同埋我發咗一個廝殺嘅夢。但總體嚟講都算靜嘅。第一炷香我多數攞嚟沉澱翻我頭先發完夢所經歷嘅種種嘢所生起嘅念頭同情緒，同埋 connect 翻個世界，所以冇特別去思維。早餐我食咗2嚿 bell 同1條蕉，之後就翻房攤頭。我今日係試休息多啲㗎，所以咧我食完早餐之後，我翻去宿舍咧就係坐下之後又瞓下咁咯，即係今日係不斷咁瞓覺咯。9點4嘅坐禪，瞓完個人好靜，所以坐嘅狀態都好好。但係我突然間有變異，於是我就用5片行心鎖去思維翻我嗰個變異係啲乜。如果我個作意係可以決定到我同呢一個現象嘅關係嘅話，咁我就唔需要去刻意會覺得個變異好辛苦啊，我要好急啊，我要去解決啦，唔得啦，坐唔到啦，要起身啦，但係好醜怪啊，等等等。而係我又可以決定個變異係一個好正常嘅生理現象，咁我咪唔留意佢咯，即係冇乜特別，我繼續諗翻思維翻其他嘢咯。咁結果咧個變異好快就冇咗。我又去咗思維啲負面留言，我有時候會感到唔開心，因為對方不斷污蔑、詆毀我同失字入我個口。What if 連污蔑同詆毀都唔係？佢哋對應緊嘅究竟係邊個？如果係，哇，呢度好 deep 啊！你等我陣。點解我會去到咁 deep 嘅？我諗係因為我喺度思維緊無染無住無此無彼，跟住眾上司空啊嘛，於是我就去到呢一度啦。OK， 佢哋對應緊嘅究竟係邊個？如果係靠佛法賺錢嘅蛀蟲米，咁應該係佢哋心入面嗰個靠佛法賺錢嘅蛀蟲米嘅呢個概念，而唔係一個真實嘅存在，亦唔係我，因為我係用唔到佛法去賺錢嘅，而我亦都係唔同因緣而生。而有靠佛法賺錢嘅蛀蟲米呢個概念之所以生起，都係因為唔同因緣，包括佢哋自身睇嘅角度，包括喺 YouTube Super Fans 俾我嘅觀眾，甚至係放個 Pay Me 曲出嚟嘅我。咁嘅話，其實佢哋唔係指向緊我，而係一系列因緣所產生嘅現象，亦即係唔係污蔑緊我，因為冇一個我，一個無辜嘅個體可以被無故安上咗莫須有嘅罪名。所有嘢都只係因緣和合嘅結果，佢哋簡直係菩薩。如果唔係，我都參唔到呢一啲嘢。感恩眾上司空，無染無住無此無彼。哇！我而家參緊我當時嘅我所參緊嘅嘢咯，大家都可以參下。我喺度唔加以解釋啦，我覺得留下啲白咧係幾正啊！哇，呢篇仲嚟了。坐禪10點4，我繼續思維。雖然我可以透過內化、反思同參透去消解件事同埋啲情緒，但我都要諒解自己睇到嗰啲嘢會生起情緒，或者想做啲嘢去澄清翻。畢竟影響嘅唔單止係我，仲有睇到嗰啲嘢嘅觀眾。我都需要做啲嘢去減少當中三毒嘅產生、分裂、再生以及散播。覺得可能係縮細嘅嘢而默默承受，不作回應，未必係現階段最可取嘅方案。但我要做嘅唔係不斷為自己辯白，唔係去講其實我由頭到尾或者由出世到而家咧，都冇諗過我要用外貌作招來。呢度要補充一下咧，就係我最近睇到一個頗為有趣嘅 comment 咧。有位觀眾問我識有佢同埋其他觀眾，跟住咧佢就俾咗100蚊我，而 expect 會有一啲特別嘅待遇，而最後係冇嘅。佢覺得我欺騙咗佢，或者呢個係一個詐騙。咁我睇到呢個 comment 嘅時候，當然係有啲不解啦。所以我呢度就思維緊，
我呢度就話，我面對嗰啲留言嘅時候，其實唔係要去澄清或者辯白啲乜嘢，唔係去話我已經多次喺唔同嘅地方講過自己唔靚㗎啦，我根本就冇嘟，我冇諗過呢個乜嘢，我冇諗過呢個 look 都可以會有人追得落，我冇點咁，而係我需要做嘅嘢係令嗰位觀眾知道同觀照到，佢之所以覺得我識有緊佢，或者啲觀眾係因為佢本人對我起咗色心，先至會覺得我識有緊佢咯。亦都因為佢本人將個自我放大至全世界，所以覺得其他人都會被我識有，或者我識有緊所有人。我咁樣做先至可以對症下藥，從根本去化解呢一個想像，乃至其引申結果。因為呢度嘅氰化幸係提過心無吝嗇啊，呢個字都係好 inspire 到我咯。因為坦白講，我都係有少少嗰種想保持內心嘅平靜，而真係或者係想保護自己，繼而去唔想回應嗰啲 comment， 或者發現自己多次回應咗，但都係咁樣被對待嘅時候，就會覺得唔需要花呢啲時間咯。咁但係心無吝嗇呢一樣嘢就令我提點咗同埋呢度此為自幸，復為利他。既然我選擇行呢一條路，我唔單止要諗如何不再結下惡緣，而去諗如何利到他。要學習對一啲令自己有不快經驗嘅人都可以行談施捨，心無吝嗇，同埋去睇清點解我會覺得唔想花時間喺呢啲人身上。會唔會其實都係我自己嘅貪嗔痴嘅一種？我要嘗試去花所有我可以花到嘅嘢，無分別心咁去做我而家想做嘅事。況且佢哋只能夠用某個角度去睇嘢，其實都好可憐。我唯有繼續祝福。大解三空，不得不住，但為去舊。午餐我貪多咗碗湯，跟住去咗瞓覺。哇！呢一日嘅開市，我盡量簡短，但真係好精彩。OK， 我第二日嘅時候用解冤行係不斷咁去諗所有嘢都係我嘅因果報應嚟㗎，跟住我需要默默咁去承受啦。但今日嘅開示呢，簡直係當頭棒喝啊！佛陀其實係講過如是知如是見，個意思係如實咁去覺知咯，唔係所有嘢都係因果報應嚟㗎。唔好將一切歸咎於業力業障，係咁或者同周邊嘅人講，哇！你業障重啊，你上世唔修啊咁。空師就話：你知咩？你都唔知，咁你就唔好知啲唔知啲，咁樣又喺度講啦。咁係關業力事，但都有其他嘢、其他因素噶嘛，唔可以忽略嗰啲真實噶。咁其實佛陀喺《雜阿含經》第977經都提過話，好多時候我哋受嘅苦呢，除咗因為因果報應之外，都有其他原因，包括係自己害自己噶啦，其他人害自己噶啦，甚至係因為天氣時節所害咯。佢呢度都話，一日沖3次涼都係害緊自己啊，所以心樂 feel 要提點下啦。咁 anyways 啦，就係有種種好多唔同嘅原因咯，而唔需要乜嘢都係怪晒因為因果報應啊，我前世做咗啲惡事，所以我而家先要咁樣承受啊，算啦，由佢啦，係啦，食啦，硬食啦咁樣，唔係用呢個態度咯。另外就係我哋個腦俾唔同嘅妄想客塵覆蓋住，所以見唔到人事物嘅統一真性，見唔到緣生緣滅，緣生緣滅每一樣嘢係多咗出嚟噶 ，except for your concept。咁呢度嘅意思就係，我之前喺無我條片都講過啦，所有零件砌埋出嚟，可能有一架車嘅現象出現。但其實我哋諗深一層，只係因為種種條件加埋，跟住各樣那樣加埋一齊，出現咗一個架車喐到嘅現象，所以我哋先會覺得嗰一架係一架車咯。但係其實冇車出現過咯。另外都有啲觀眾成日同我講，哇！你修佛啊，或者你讀佛學啊，成日都講抽離，咁其實係好離地，好唔踏實咯。即係佢哋會 expect 你喺呢個世間就應該享受下啲開心啊，享受下人情冷暖啊，或者係呢個世間七情六欲啊，又或者乜嘢都好。但呢度空師就作出一個好好嘅分享，就係我哋抽離先至可以選擇全程投入得嚟而唔受傷害咯。呢個嗰陣時我覺得係超好，亦都係回答咗好多人嘅疑惑，同埋好表達到我心入邊嗰一個想法咯。坦白講，我真係有啲 tired of 一直俾人話我好抽離啊，或者俾人話抽離呢一件事係就等同我哋唔去 enjoy 或者係刻意咁去避免一啲關係啊，或者係感情啊等等嘅嘢，但唔係咯。咁喺呢度咧，空師咗就
詳解咗一句《金剛經》入邊對佢嚟講最 work 嘅一句偈：一切有為法，如夢幻泡影，如露亦如電，應作如是觀。佢就分享咗佢兩個夢，咁有一個夢咧就係佢唔見咗銀包同香袋，咁就好 panic 啦。而另外一個夢咧就係佢可以喺單槓上面係咁轉啊，揈嚟揈去，咁就好開心咁。咁佢就想表達嘅係，哇！佢喺夢入邊嘅時候，哇！因為又好頻能喎，即係又好開心喎，但係醒嘅時候點樣咧？就會發現啊，只係夢啫咁，假㗎咁。我哋諗翻起好多嘢，其實都一樣。好多時候，大家發完噩夢啊，都會有呢種感覺，就係會覺得頭先喺夢入邊真係會覺得好驚啊嘛，即係俾鬼追或者俾乜嘢追都好。但係一起身嘅話就會切咁樣，又或者發夢，我哋夢到啲好唔開心嘅嘢，跟住喊，醒翻嘅時候都會覺得好彩啫咁。咁其實人生都係一樣嘅啫喎，夢入邊嗰啲畫面同你老細鬧你啲畫面係一樣嘅喎。What you recall as memories are just as a dream。過出去嘅嘢同夢係冇分別㗎。你諗翻起你今朝早發生嘅嗰一個夢同埋當中嘅感受，同你諗翻起你5年前俾屋企人鬧過你當初嘅感受嘅性質其實係一樣。你都係 download 翻一啲過去嘅畫面，甚至係你大腦欺騙咗你，強化咗你當時嘅負面情緒，放大咗啲唔開心嘢，跟住 present 翻出嚟，然後你再困住咗喺一個情緒漩渦入邊，繼而更加唔開心咯。而空師想表達嘅係過去、現在、未來都係會過去㗎啦，咪當係夢咯，全部都係會過㗎。咁同夢又有咩分別呢？當然，學佛嘅其中一個遊戲路線就真係好似我頭先所講，就係做阿羅漢跟住滅苦 quit game 咁。但係空師就提我話，都有另外一個方案或者路線㗎嘛，就係菩薩道嗰一方面，就係話可以攞個中道咯，即係唔使咁入氣得嚟，但係又可以選擇去有時候都入下氣都 OK。最緊要係提住自己，當有啲嘢真係唔如意嘅時候發生咗，咁咪 This is just a dream 咁樣咯。咁樣睇嘅話咧，就可以捨妄歸真啦。而我喺齋經唔做嗰度都提過，正正係因為我學咗佛學同學咗佛之後，我先至有更大嘅心理空間或者餘裕去俾我選擇，我有幾多% 投入於一件事。而即使我真係好投入於我人生嘅一啲關係入邊啊，一啲感覺啊，或者我追求自己一啲理想嘅時候，我唔會咁計較個得失咯。而即使係有啲唔如意嘅事情發生，一啲唔開心嘅嘢發生，都可以好快咁令佢流過，因為我知道，嘿，都只係一個遊戲嚟嘅啫，咪由得佢發生咯，咁先好玩噶嘛。所以並唔係100% 全程投入，跟住就乜嘢都下下有啲嘢俾你，你就即刻 react 咗，嗰種先至係真誠同埋或者貼地，又或者係應該喺呢個世界咁樣自處。因為如果我哋當咁樣做嘅時候，其實我哋同隻狗係冇分別㗎。我哋見到秀色可餐嘅少女就想去擒佢啊，又或者人哋一鬧我哋就即刻要鬧人哋祖宗18代咁樣。咁其實就係一開始所講嘅三重腦，我哋個情緒腦同埋 reptilian brain 就係太激化，跟住就砰係咁砰，然之後就會引致好多痛苦咯。所以如果我哋想可以唔痛苦，或者可以令到自己喺呢個世界上更加可以更自在同更有餘裕地自處嘅話，係必然要 train up 我哋個 cognitive mind 咯，嗰個 human brain。而點樣做呢件事就係透過修行禪修，先至可以做到呢件事咯。咁經歷咗4行呢個禪修方法之後，即係譬如因果啊、無常啊、脫苦啊同菩薩行之後咧，其實佢哋都係講緊一種緣生緣滅噶嘛。但係其實有生有滅都係妄咯，係戲論。最深層嘅緣起法係不生不滅，根本係冇一個位可以俾你黐住到啊！所以呢度其實係循序漸進咁去教我哋點樣觀緣起法咯。因為觀緣起法其實你可以有好多嘅層次同次第去講。一開始當然係此有故彼有，此無故彼無嘅嗰一個緣生緣滅嘅狀態啦。但去到我哋其實大家都可能心經入邊都聽過，就係話不生不滅噶嘛。咁於是就係有一個層次嘅進程咯。而經歷咗呢幾日之後咧，我哋就進入到呢個理入嘅呢一 part 咯。而空師喺度咧都提出咗一個 quantum physics 嘅概念，就係
呢個世界有 observer 同冇 observer 係唔同㗎。有 observer 嘅時候，呢個世界係 particles；冇嘅時候係 waves， 好唔穩定，有好多 probability。你有好多貪嗔痴嘅時候，咪現翻啲貪嗔痴俾你睇咯。你清靜嘅時候，咪清靜咯。所以呢度就係再呼應翻我哋前幾日開示，又或者係禪修期間意念創造實相呢件事，又或者係你嘅心態或者你睇嘢嘅角度，決定咗呢個世界係點樣咯。坐禪4.2至5點，呢度我淨係俾個結論大家啦，就係我覺得我要好好同屋企人解釋點解我學佛。咁嗰一晚嘅行禪同行禪之後嘅坐禪呢，同我尋日都係差唔多嘅。咁行禪方面呢，今次我就同 Kulomi 試咗抬起頭咁去做 ensemble 啦，難度高咗，但係嗰種要你更加定、更加 open 個 sense 去感受對方嘅要求都係多咗，即係我更加定咯，in some sense 係。但唔知點解呢，我當晚嘅坐禪嘅頭15分鐘呢係中下㗎。我懷疑係個 sense 開太勁，強制進入咗休眠模去回摩，其餘時間都係好清醒、好平靜咁度過。OK， 最尾一日啦。最尾一日我係冇 mark 到任何嘢嘅，咁呢度淨係純粹話 key point 思維住從米。我要 download 翻啲嘢出嚟。OK， 呢個禪修營其中一句最觸動到我嘅偈就係得失從緣，心無增減。咁我呢幾日就係咁諗我失嘅嗰一 part 啦。於是我就諗我得咗啲咩呢？即係想去思維我得嘅嗰一 part。咁而家你可以話我最 proud of 自己嘅一樣嘢就係住從米呢個 channel 咯，同埋有大家咯咁。然後我就去拆究竟住從米呢個 channel 係啲乜嘢啦。我就發現其實呢個 channel 係真係由好多因緣而生咯。而有啲觀眾可能有時候 comment 嘅時候會話：哇，米你啲片好好睇啊！住從米呢個 channel 好正啊，好有意義啊咁。但其實住從米呢個 channel 係有你哋份㗎，你哋係住從米呢個 channel 嘅一部分咯。個意思係大家之所以見到住從米呢個 channel， 可能係因為大家有佛緣啦，又或者你哋嘅 internet connection stable 啦，或者係我本人過往種種嘅經歷，乃至我click 咗嘅嗰一個創立頻道嘅 channel， 同埋寫咗啲嘢，跟住就夾埋剪下片啦，跟住就放咗舊嘢上去。而你咁啱又因為種種條件，先至睇到我呢一個 channel 咯。而如果冇咗你哋嘅話，你哋諗下個 channel 仲會唔會喺度啊？要有能識者先至有所識境咯。所以你哋就係住從米 channel 嘅。你哋點樣睇住從米呢個 channel， 就 base on你哋點睇呢個世界咯。所以好多時候，有時候見到啲 comment 話：哇，好好睇啊，你好正啊，又或者話啊，你好靚啊，咁係因為你個心好靚。你哋覺得好睇係因為你哋嘅心可以咁樣睇嘢咯。而喺呢個層面嚟講，其實我所經歷嘅一切如意嘅嘢、唔如意嘅嘢，依家都尚算話有少少成績，即係有3萬幾個 subscribers， 然後又可以得到你哋咁多人嘅支持，又聽到你哋好多人唔同嘅故事，你哋 in some sense 啦，可能都得到我嘅某啲啟發啊、支持啊，甚至係有啲觀眾都話我嘅片可能喺你哋嘅人生之中有好大嘅幫助啊。但其實我呢啲所謂嘅得咧，唔係我嘅得咯，而係所有嘢都係靠大家先至有呢一樣嘢咯。所以我唔需要係咁樣立晒啲金牌上身，覺得我就係我做緊好有意義嘅嘢啊，我好幫到人啊 ，yes， 我一定做到菩薩啦 ，yes， 我可以之後做天人啊，可以去玩啊，點，而係其實係大家成就咗我咯，甚至係連依家嘅呢一個大家所成就嘅我都係唔穩定噶，我可能有一日唔知出咗啲咩事，跟住就唔見咗咁樣，所以我想表達嘅係，我哋人與人之間嗰種互相影響嘅力量真係好大，而我哋每一個人所睇到嘅世界都係我哋每一個人嘅投射。
你哋想住松米呢個 channel 點樣發展，或者你哋覺得住松米呢個 channel 會點樣？好多時候真係取決於大家㗎咋。當然我所做嘅嘢都有一定嘅影響啦，但係大家所 perceive 我所做嘅嘢咧，係我好似不斷咁 repeat 呢個 point 咧，但真係 depends on 大家咯。即係好簡單嘅一個例子就係、我同一條片同一個造型，都可能有啲人會話：哇！你咁樣戴晒黑帽、戴小丑鼻咁佛法，你會結下惡緣㗎。或者你咁樣嘅演繹就係好做作、好黐線、好謗佛，跟住就見到都唔開胃啊咁樣之類。但亦都會有人話：哇！你用呢個小丑 look，I see your point，即係啦，就係啲小丑嘅含義啊。又或者就係會覺得我嘅演繹好生動、好搞鬼、好幽默、好得意，跟住就會去稱讚我咁樣，跟住我就會覺得咁即係其實我嘅呢一樣嘢根本就係咁樣咯。我係極其唔穩定嘅咯，大家都係極其唔穩定嘅咯。而呢一刻大家所覺得我點點點嘅呢一刻，係由好多唔穩定嘅因緣和合所造成嘅唔穩定嘅一個瞬間咯。如果你喺呢一刻你覺得我係正嘅，你覺得我嘅好嘅，咁你就把呢個因緣咯，你就持續地令佢更加穩定。呢條女講嘢真係好似幾搞笑、幾有條理、幾 OK 喎咁呢一個唔穩定嘅狀態就可以 seems like 穩定翻啲，然之後繼而你可以對我有一個比較好啲嘅印象。而同樣地，如果閣下對我係有啲乜嘢會對我有另外一啲想法嘅，佢都係唔穩定㗎。我哋由呢一刻開始，你就可以用一個新嘅角度去睇我呢一個人㗎。咁但係就算你選擇翻用一個你自己本為有嘅嗰個角度去睇我，我都覺得冇所謂，因為呢個係你嘅世界啊嘛。咁我唔會去干涉，又或者去逼你，我就係你要睇到我好嘅嘢啊！你要學識欣賞我。你知唔知我花好多時間心機去整呢啲片啊？咁啊，我覺得冇乜意思咯。即係呢樣嘢唔係一樣要咁樣做嘅嘢咯。所以大家點樣睇我就 feel free。咁以上就係我最後一日所參出嚟嘅嘢啦。咁最後咧，我哋就有一 part 係茶話嘅。咁咧。道元法師係呢幾日咧都不斷嘅係咁坐啦，跟住就完全你可以見到佢好似即係極度精進嘅一個人，跟住佢無論係小休嗰陣咧，佢都係坐緊嘅。但係呢一日咧，佢就真係終於開眼啦，跟住咧就同我哋 share 咗一段我覺得超級正嘅説話。佢就係話無我唔係一種態度，唔需要去幻想有一個無我嘅境界。如果我哋想知一間屋入邊有冇老鼠，我哋唔係帶住一個間屋冇老鼠嘅假設入去，又或者係藉此睇下有冇老鼠咯，而係我哋真係要入間屋入邊，慢慢去揾究竟有冇隻老鼠。咁無我呢一件事就係你要不斷喺五蘊入邊揾下有冇我咯。咁揾下咧，就會知道係冇我噶啦。所以佢唔係一個境界，我哋需要去追求咯。而我覺得呢一段説話係好打動到我，或者for某啲觀眾都會覺得 kick 到嘅。接下來呢個部分呢，我就想回應下，究竟我有冇做到我之前入營前所作出嘅一啲假設？我會不斷去諗有關工作嘅嘢，之後嘅片點樣趕進度啊？係咪會俾演算法拋棄？會唔會有啲好好玩、好正嘅工作機會？但因為我冇睇到而錯過咗。正確係嘅，但係佢個程度唔係好嚴重咯，即係我都係會諗嘅。但係個集中點唔係話我擔心啲乜嘢，因為好似我頭先所講就係我會發現呢樣嘢係冇得擔心㗎。但係我就會去諗，我出咗營之後點樣安排我嘅工作啊，又或者我可以點樣去創作，甚至係我呢條片可以點樣拍得會比較好啲，個分享點樣做會比較好啲咁。所以係咯，我都係會不斷咁諗啲工作嘢咯。之後就係擔心有觀眾急切地想揾我傾訴，或者擔心有觀眾會因為我不讀不回而煩惱同唔開心。咁坦白講呢一 part 就我放低咗呢啲擔心啦。因為當我已經盡咗力去表達，我而家已經退緊休㗎啦，我有出 post 啦，跟住我 IG 嘅 bio 有講啦，
咁如果喺呢個情況之下，你都因為我退休緊覆唔到而唔開心嘅話，我會覺得係閣下自己嘅課題咯。只要非常輕鬆，因為咧，我之前 expect 係個營會係每人是孤島嘛，但係當我去到，我發現唔係㗎，原來啲營友或者啲共修都係會好愉快咁交流嘅時候咧，我就有啲放下咗呢一個要求定係點樣啦。同埋我有時候都會同我嘅 roommate 有啲必要性嘅交談㗎嘛，即係譬如你去唔去 toilet 啊，或者係咪 OK 熄燈啊咁呢啲啦。同埋咧，當見到啲同修大家傾得禪修咁開心嘅時候咧，都會忍唔住去揾 Kulomi 傾咯，因為我會覺得即係大家會好好奇，你頭先參到啲咩啊？你小參嘅時候同空師交流咗啲乜啊？就會好奇想知道咯。所以就係怪自己唔夠精進咯。會想食甜嘢同飲凍檸茶，全然食べたくない，係冇啊，係我唔想飲任何影響到我睡眠作息嘅嘢啊。所以我即使出營嘅第一杯嘢飲咧，都唔係凍檸茶咯。會有坐完味嘅念頭，係有出現嘅。成個人都會變到好喺入面，冇乜特別嘅事，都唔會想同人類交流。我覺得唔係咯。我會有好有喺入面嘅時候嘅，但係我唔會特登話我唔想同人類交流咯，因為其實係自自然然會想親近啲善知識㗎，同埋當你 block 咗自己嘅時候，其實係有一種比我嘅分別，就有更加大嘅呢個 against 咯。而喺一個禪修營，其實我係慢慢咁放低翻嗰一種比我乃至所有嘢嘅就係分別咯。That's why 我呢度係冇特別話抗拒想同人類交流啦。如果餸菜有關，一開始會嘗試，但後尾都係會略過。Half true。餐盤上有出現過嘅瓜咧，我全部都係有筆㗎。但到後期咧，當我飲素湯嘅時候咧，真係太飽咧，我就冇食晒啲瓜咯。所以 half true 啦呢個。行禪會比坐禪更難專注，我行禪係極專注㗎。第一晚會瞓唔着，我晚晚都瞓唔着。我好想聽同行嘅 Kulomi 有咩經歷同感受，亦都會好留意佢嘅一舉一動。嗱，呢個都係 base on 我以為我哋會分開啦，就完全零交流啦。但唔係㗎，我呢幾日咧同 Kulomi 係真係都係會一齊行啦，跟住一齊去睇藝啊，或者係睇唔同嘅嘢，然之後會交流啦。所以我唔需要特別留意佢嘅一舉一動咯，因為佢隨時都喺我身邊咯。所以會好糾結要唔要每日洗頭。冇乜點糾結嘅，但係都有啲咁樣嘅感覺咯。會諗起之前某啲留言，去諗點樣反駁，再批判自己想反駁呢件事。我冇再批判自己想反駁呢一件事啦。但係就好似我頭先所分享嘅嗰一堆嘢咯，我就會變相係用咗呢一套易入四禪嘅方法同理入嘅方法去參透嗰啲留言，乃至嗰啲留言同我嘅關係，同我同啲觀者嘅關係，同觀者同我嘅關係，同觀者同嗰啲所有現象嘅關係咯。會去諗5日都戴 sports bra， 胸部會唔會去咗背後？I don't give a 嘢咯。我真係唔太 care 啦，即係去咗背後咪去咗背後咯。我反而係好感激自己真係堅持戴咗 sports bra 而冇戴一啲有鋼線嘅 bra 咯。如果唔係，我一定會好唔舒服，跟住勁辛苦咯。想聽歌冇乜特別想聽，因為大自然嘅聲音已經好足夠啊。我聽住啲響板啊、嗡嗡嘅禪聲啊、大自然嘅風聲、雨聲、雷聲，各種嘅聲已經好正啊。完結後會唔想講嘢，要講會龜速，會有一段時間唔想接觸社交媒體。我反而又覺得冇乜喎，即係我以為我自己會啦，會好 distant， 跟住就好想唞啦。但一嚟因為我要追翻演算法，所以我尋晚一出現已經出咗片；二嚟其實我而家已經覆晒我頭先所見嘅所有嘢咯。因為呢個禪營令我發現，或者令我意識到一樣嘢，就係我唔需要去貪嗰一個清靜境啊。因為我本身就係一個好喜歡自己獨處，跟住自己完全隔住社交媒體，完全放低電話嗰一種好清靜、好平靜嘅心境啦。甚至係真係有少少貪着嘅，我係得閒無事我就好想去大自然放空心境，跟住會視
我需要覆留言，或者需要工作，或者需要去面對嗰啲嘢嘅，視為一種就係我需要特別去做嘅一件事。而嗰一樣嘢係我會覺得攰，我會覺得點咯。但我依家覺得我唔需要咁樣睇咯。而正正就係因為我 create 咗一個 boundary， 我 set 咗一個界線，會覺得清靜同唔清靜。所以當我面對嗰啲嘢嘅時候，我先會起咗嗰一種覺得攰啊，或者係會更加想翻入去嗰一種透明嘅狀態咯。但依家嘅我係覺得我可以彈出彈入咯，咁先係真正嘅解脫同自由咯。而家有啲咩留言，有啲乜嘢都好，我都係會照樣地覆咯。依家嘅我係希望我嘅心態更加自由咯，我唔會有一種要踏出去面對呢個世界啦，我着翻呢個魔女毛啦，跟住再去同大家講嘢嘅心態咯。而呢件事係令到我更加自在咗咯。總結就係今次嘅禪修營嘅體驗係令我感到好喜樂、好平靜、好開心，所以我真係好感恩可以有呢個機會遇到咁多位善知識，又可以真係俾我抽中咗入到去呢個禪修營，聽到咁多位法師嘅開示，跟住大家所有善知識嘅支持同鼓勵，跟住成個空間環境都係好好嘅一個機會，去俾我反省、去反思同精進自己咯。而如果大家都對呢啲禪修營有興趣嘅話，其實都可以上網去揾一揾啊。市面上亦都有唔少嘅內觀啊、靜修營。咁我都明白啲觀眾會有一個價錢嘅考量，又或者係會去將禪修營同其他嘢作比較啦。即係譬如會話去一次禪修營都可以去一次日本旅行啦，咁樣等等之類。但我就會覺得真係睇你所重視嘅係啲乜嘢咯。當然佢哋嘅價錢可能係相若嘅，但係禪修營所俾到你嘅嘢，唔係一個東京旅行或者半部手提電話所俾到你嘅嘢咯。即係坦白講，唔係有咁多嘅機會可以聽到法師嘅開示，唔係有咁多機會可以俾你有親近到咁多善知識，認識到佢哋喺呢一個咁清靜嘅環境同大家一齊共修，又享受到一啲唔好用享受嘅詞，即係有呢啲咁好嘅膳食啊、住宿安排啊，喺大自然入邊，可以喺呢個煩囂入邊真係安靜幾日咯。That's why 係取決於你㗎咋。起碼對於我嚟講，我會覺得花呢個錢去行一個禪修營，會比花呢個錢去買一啲嘢或者去做其他嘢係嚟得有意義咯。That's all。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想聽空師嘅開示嘅話，就可以去 download 關懷你的心啦，同埋 follow 我嘅 IG 啊，各樣那樣啦。咁再次就真係好想多謝大家咯，但係我都唔再多講，好暗沉啊，真係 thank you 大家。我會繼續努力做好呢個 channel。See you。阿彌陀佛。